講故事裏邊嘅話咧，除咗有老虎之外咧，揾嚟咧仲有雲海喺度啊，雲海你好。喂 ，hello 啊老虎。好啦，嗱，今日咧揾得你嚟嘅話咧，梗係要講下啲 UFO 啊。不過喂，我想請教你，你知唔知近排咧近呢個禮拜有好多人喺呢個大坑東附近見到 UFO 啊？我唔知你講緊係即係啲網友講嗰啲啊？係啊，唔係除咗網友之外咧，其實咧翻去呢一個 TVB 嗰度工作嘅時間咧，就有啲同事就話俾我聽，佢喺大坑東嗰度跑步。岳高頭拍咗條片擺上咗去互聯網度添，係咩？咁咧就係見到一個咧就係圓點咁嘅嘢，係咁喺天空上邊啦，咁然後咧係圓圈形嘅，咁啊旁邊咧就係呢個綠色嘅燈，中間有少少紅色嘅燈咁樣，慢慢啊降落咗喺一啲大廈上邊咁樣嘅，佢淨親眼自己睇住又拍低咗，咁擺咗喺互聯網㗎。咁我未見過條片喎，但係會唔會係咩咧？嗱，如果你就咁講嘅時候咧，我擔心有兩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當然，如果你話喺大坑咧，就可能低啲嘅，就係會唔會有人放嗰啲 LED 風箏咧咁樣？咁但係大坑就少啲機會，因為你始終唔係一個空曠地方啊嘛，會唔會咧？大坑東係咪？係啦，石硤尾嗰邊嘅。哦 ，OK， 咁嗱，我唔知會唔會係 LED 即係風箏啦嚇。而家啲 LED 風箏係點樣嘅啫？你講嚟聽下先。其實個問題就係因為咧，佢每一盞風箏咧，佢都可以自己 set 啲唔同嘅嗰啲閃燈咧嘅形態啦，同埋閃嗰個顏色都可以自己 set 嘅。咁你放咗去上面，你條線你睇唔到噶嘛？尤其是夜晚啦。咁你一路閃，或者係啲形態可能圓嘅又好，三角嘅又好，乜都好咧。其實你喺地面望上去咧。其實都有少少誤會咗係 UFO 噶，咁但係所以點解嗰陣時咧，我唔記得你有冇留意翻大概09年嘅時候咧，咪有一段時間咪話咩馬鞍山啊、大埔啊，經常咪見到呢啲閃光嘅不明飛行物體嘅，咁仲要。因為你知道啦，我哋有個議員就逼呢個政府公開個 UFO 資料嚇，咁啊佢哋肯公開，咁我哋問又唔肯公開，咁咧就公開咗喺09年嘅時候咧，大埔區佢哋真係接咗10幾20宗嗰啲咁嘅報告啊嘛。咁但係如果你對翻就係當年就話好多人喺嗰度咧，即係誤會咗，因為放咗好多 LED 風箏，咁就令到嗰陣時啲人就以為係 UFO 個案。咁我就諗緊會唔會係咁嘅情況？但係如果你咁講嘅話，即係 LED 真係似噶嘛，又係咪先？咁你排燈又可以好薄嘅，又可以飛到噶嘛，係咪先？同埋啲形態你又自己可以 set 到。不過好老實講句，又係咪即係真係咧？我又唔知啦。真係佢哋自己話拍到啊咁樣情況，擺咗上 Facebook 啊。再睇下啦。咁第二樣嘢我又驚會唔會？你知而家好流行咧？你知而家啲電氣鋪咧好興買嗰啲咧，即係遙控嗰個小型直升機型嗰啲拍攝，圓揼哚嗰隻，或者係三角形十字架嗰隻咁啊飛上去咪拍嘢嘅。但係飛唔到咁高喎。嗱，因為咧嗰位同事又同我講話，其實係見到佢咧，嗱嗰層樓就有30幾層樓嘅，肯定嘅，咁啊高過嗰層樓添啊，嗰個所謂就所以你話係咪風箏咧，即係有少少奇怪，因為風箏係咪放到咁高咧？即係好老實講句，但係要睇下佢點解？喂，咁佢有冇即係直接再去附近度再揾嗰啲人？冇啦，佢淨係睇到咋，咁同埋對佢嚟講嘅話，個所謂 UFO 都係即係不明飛行物體啦，咁又唔肯定話真係一啲即係咪宇宙上面嘅東西咁，冇話肯定嘅咁樣咯。冇錯。或者我哋而家徵求啲片咯。如果有人再見到嘅，係啦，就可唔可以俾我哋睇睇啊？咁樣咯，都好喎。好嘛？好啊，或者附近係幾時發生知唔知啊？係啱啱過去嘅呢個禮拜頭㗎咋。哦 ，OK，咁可能你會過去嗰個禮拜有人都同樣目擊呢件事，係啦，或者係影到，應該有啊，因為佢自己都話見到街上面有其他人。咁大家都我高頭嘅話，情況就不如可唔可以有得回應下咁話俾我哋聽咯？都好喎。好啊，喂，今日你帶咗啲咩嚟先？唔係因為咧，我就喺個零禮拜之前咧，咁我翻咗母校啦，係啊，聖若瑟小學嗰度咧就去做一個少少講座。咁原本就係其實咧，我純粹係想帶動我啲師弟去睇書啊，或者寫作興趣嗰啲嘢嘅。係。咁但係當時咧，我其實呢個經驗要分享下嘅，其實我都覺得原來呢個都係一個大眾嘅感覺嚟嘅。因為當時我諗死啦，即係你要即係 motivate 一班小學生讀書或者寫作，其實都溝唔溝通到先係啦，即係最驚係呢個位噶嘛，係咪啊？冇錯啦，即係驚佢哋冇反應啊，或者都唔知佢哋諗唔諗到我哋想諗嘅嘢。講 UFO 添，可能太遠啦。嗱，我都開頭係咁諗嘅。咁我於是乎咧，我講咗少少分享經驗嘅時候咧，咁我就即係有個 slide 啦，咁啊就話俾人聽啦。其實咧，以前我屋企人咧都曾經，我阿媽咧當個年代咧，即係都有本讀者文集最出名嗰本經典嘅所謂靈異書啦，叫做《認幻
幻首期啊嘛，成本好厚嗰本咧。咁我當時就話啦，嗱，其實咧我同啲師弟，嗱你諗下，全部都係即係10零歲嘅啫嘛。咁我話嗱，其實不如咁啦，不如大家舉下手，對邊啲題目有興趣？咁話嗱，邊個對歷史有興趣啊？舉手。咁啊死啦，即係歷史，即係得幾個㗎咋？細個佢淨係記得自己幾歲嘅歷史咋？可能係，咁啊幾個啦，咁我都心諗，幾個都應該正常嘅。咁我後來就話咁有冇朋友對呢個科學有興趣嘅？咁多好多，即係都有成幾十人舉手，咁對科學有興趣。咁我突然間諗啦，我話不如咁啊，嗱，我問多啲，嗱，其實刑幻首期裏邊呢都有啲講 UFO 嘢嘅，其實有冇啲同學仔係對 UFO 有興趣嘅？全部舉晒。哇！即係我開頭以為咧，因為我唔知道而家嗰啲細路嘅諗嘢方式啊，或者中意啲乜嘢？係啦，咁我諗住可能佢哋都冇興趣，或者唔知咩係 UFO 噶嘛。佢話有冇 UFO 有興趣？咁大家起哄喎，哇！咁大家舉晒手咁滯。係。咁我諗，咦？即係原來我哋細個年代中意嘅嘢，同而家年代中意嘅嘢，其實都冇分別㗎喎，即係都係對於。唔係喎，我覺得係你細個年代你中意 UFO 就兩搞清楚喎，好多人都係玩緊玩具嘅啫喎。即係我哋嘅年代係嘛？係啊，最了解所謂 UFO 嘅情況都係因為買咗鐵甲機械人啦，嗰啲係地球冇嘅，咁都當佢 UFO 啊，即係咁樣。當佢外星人啊。其實反而而家嘅細路仔可能真係中意呢方面多啲。可能係喎，你又咁樣講得啱。可能我細個嗰陣時唔係大路嘢。你係有問題㗎嘛？我係有問題㗎。係啊，你要記住啊，你係有問題㗎嘛。咁但係而家啲細路竟然全部差唔多舉晒手嘅。咁我就諗原來而家啲細路開始，即係起碼佢對於嗰個太空以外，或者對於即係課本以外嘅嘢，其實佢興趣都大嘅。咁啊咁巧咧，咁嗰個禮拜咧，我就翻咗去大陸深圳嗰個書城咧。咁我又八卦啦。咁啊純粹咧去，你知佢樓下有一個 column 咧，就全部係啲即係年輕人小學、中學嗰啲書嘅售賣區嚟嘅。咁真係得意嘅，即係呢個可能就係同而家個 generation 即係有掛鈎啦，就係去到見到咧。我估唔到咧，就係喺大陸自己嘅出版社咧，有好大量嘅書咧，直情係一本本咧，即係直情係講 UFO、講外星人文明、講宇宙之謎、講大腳白之謎，係好多喎。咁我就其中咧，我就突然間見到一本咧，嗱，我手上面特登買翻嚟寫 UFO 外星人未解之謎咧，呢個係俾小朋友睇㗎。哦，唔係大人睇㗎，話到明係。幾多歲啊？佢直情係啊！佢有個叢書系列寫住咩咧？青少年必備叢書。哦，咁咧佢如果嗰個 column 當時睇嘅話咧，就大概係12至16歲嘅細蚊仔買嘅。哦，但係講真啊，啲字一啲都唔係淺噶。呢本書仲要話俾你聽，嗱，全部講外星人 UFO 嘢咧，但係佢嘅頁數咧係去到400幾頁。哇！咁厚。咁我就諗，原來而家啲後生仔係睇呢啲嘅喎，即係呢個都係我始料不及嘅喎。咁當然啦，即係我裏邊有好多嘅資料啊，都係可能翻譯咗外國嘅一啲嘅 case 啦，或者啲網上 case 啦。但係喺裏邊咧，其實我特登抽嗰啲，即係想今晚都討論下嘅。咁因為點解咧？裏邊咧佢有啲部分嘅資料咧，就可能反而係我哋自己或者係出邊外國嗰啲反而少嘅，就係講翻喺過去幾十年後一啲可能係發生喺中國大陸嘅 case。咁但係啲 case 裏邊就講發生一啲嘅 UFO 個案嚇。咁但係當然得意啦，即係頭先我同你去研究大坑東都係㗎，係嘛？即係我哋唔係嗰啲叫做一嚟到見到個不明飛行物體就話一定係外星人啦，唔係咁嘅意思嘅。係啊，即係首先要知道晒所有理性嘅角度嚟睇下究竟係咩嚟先。係啦，冇錯啦。係咯。咁起碼我哋成件事就係話我哋唔係迷信啊嘛，即係話我哋唔係話見到天上有個就話係啦，就話係啦。你知有好多人而家係咁諗嘢㗎嘛，但係我覺得唔應該係咁嘅，即係話我哋要其實反而係要撇除好多可能性。諗下可能有咩機會，先至去推斷可能會唔會真係外星人呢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喺呢本即係成本講俾細路哥睇嘅 UFO 書裏邊，咁佢裏邊都有成即係大概6-7個嘅 case 咧係講國內大陸發生嘅個案嚟嘅。咁但係呢啲個案咧，反而我想第時一陣間同你傾下。係啊係啊，究竟要攞啲嚟講下。係啦，究竟你會認為佢有冇可能係一啲即係真係外星文明咧，定係當時有啲誤會咧等等嘅所有嘢咧？咁不如我哋討論下先啦，係嘛？係。嗱，好簡單。咁咧有一個案咧，我覺得佢抽出嚟，當時佢擺喺呢本書裏邊咧，可能都有啲即係你知道典型嘅UFO 個案咧，其實咧可能喺外國就好普遍嘅啦，即係碟形啊、發光啊，咁啊就通常都係咁嘅，係咪？咁但係佢特登，我唔知道係咪個作者特登抽咗啲部分落嚟咧，就同外國嗰啲有少少唔同嘅。咁佢揀咗啲咧，即係相當於有呢個中國特色嘅
個案出嚟嘅，包括咩咧？佢話咧，原來喺97年3月7號嗰陣時咧，咁咧就有個叫做即係官方雜誌嘅人士咧，咁就跟住啲領導人啊，你知道好多嗰啲隨從要跟住領導人，梗係啦，正常訪問嘅時候或者要家訪嘅時候咧，就要去拍低啲相片噶嘛，係嘛？咁佢話當時咧就有一班嘅官員啦、領導人咧，就去內蒙古一個地方咧，就去做一個即係所謂嘅探訪，或者做一啲嘅所謂嘅農村嘅 visit 啊等等所有嘢。咁佢當時咧即係呢個人寫翻出嚟嘅，佢話咧佢就跟住喺嗰個領導後邊一路影相啊、拍攝啊。咁佢話由於咧想拍嗰啲感覺咧係遠啲嘅，即係例如可能成班人點樣去 site visit 嘅情況影低咧，佢就要跑遠啲，咁就去影相咁樣。佢突然間咧，佢影嗰陣時咧有一張，即係咧佢當時佢望住嗰個唔係一個即係空曠嘅地方，而係望住個鏡頭啦嚇。佢對住緊成班人影緊相嘅時候咧，佢突然間咧有一嚿嘢咧就入咗嗰個鏡喎。佢話係咩咧？嗱，如果你即係你聽下究竟佢形容出嚟，你可以以為係咩啦？佢話咧有一個由好虛幻嘅形態咧入咗鏡之後咧變咗個實體。呢個形容我已經覺得有少少怪噶啦，因為即係話嘅意思就係最初佢入鏡嗰下咧係朦朦地嘅，係啦，鬆郁朦嗰啲啊，係啦，鬆郁朦嘅。突然間正式入咗鏡嘅時候咧，突然間係實體嚟嘅。佢話咧似係咩咧？似係上半 part 咧就係一個圓形嘅嘢，即係你可以幻想佢話係碟圓形嘅嘢啦吓。佢話下半 part 咧就好似一條長形嘅嘢。咁啊，唔知點解咁樣奇怪啦嚇。咁但係佢係黐住嘅嚇。但係咧，佢話再佢想 focus 嘅時候咧，當然咧佢話佢影低咗，即刻影低咗先。係。咁佢話咧，佢感覺係咩咧？感覺就係上邊嗰 part 咧就係 blur blur 地嘅，下邊嗰 part 咧就好實體嘅。咁下邊係直不甩嘅，即係唔係啲柔軟度嘅油。唔係柔軟度嘅嘢嚟嘅，即係舊實物咁樣嘅嘢嚟嘅，或者一個長嘅，可能你幻想一個。咁似 T 型咁樣咯，即係如果平住睇。佢又冇形容係 T 型，可能仲一兩嚿黐埋咁樣啦。咁啊，好快咁飛過咗之後咧，佢話咧就喺個鏡頭以外唔見咗。咁咧佢再望嗰個真實嘅畫面嘅時候咧，就亦都冇喎。咁。佢咧嗱，我係覺得佢做錯嘅，但係當然佢話當時唔想騷擾人咧嚇，佢話佢冇大嗌啦、冇叫啦、冇出聲啦，佢就覺得即係費事影響當時嘅。咁唔係喎，我又覺得喺佢個立場嚟講係嘅喎。你見到個 UFO 又如何咧？就算你大嗌，令到所有人望住，萬一大家望唔到咧，佢咪變咗倒翻轉頭，魚都好啲啊！佢跟緊領導一齊㗎。咁啊係，大家有喺度責怪咧，人哋做緊探訪咁重要嘅事，跟住你喺度嘈喧巴閉，跟住幾失禮人啊！唔係，但係嗱，呢個可能係即係你覺得做錯，因為你中意 UFO 啊嘛，你要記住啊嘛。唔係，我當時點樣覺得佢做錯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佢大嗌，全棚人一齊望上去見到嘅話咧，咁佢證據就多好多啊嘛。但係你個問題就喺呢度啦，究竟係見到定見唔到咧？係啦，你其他人可能嗌咗有權見唔到喎，有時好似鬧鬼都係一樣嘅啫嘛。你睇到我睇唔到咁。算唔算信唔信你咧？係喎，咁但係當時如果你話俾多啲人有機會見到，我就覺得抵啊嘛。咁但係當時佢話佢決定唔出聲，佢咧費事影響。咁可能你講得啱嘅，即係始終人哋官方活動係咪先？咁但係佢又當時因為自己知道自己影咗噶嘛嚇，咁咧你諗下，如果97年嘅話時候，應該佢都係用緊菲林啦嚇。係啊。咁於是乎佢當時唔知自己影唔影到噶嘛，咁佢好緊張啦。咁啊翻到去即係佢個報館，咁啊之後再曬出嚟，佢影到。佢真係一嚿嘢，咁咧上邊係 blur blur 地，下邊咧就實體嘅。咁但係佢係真係飛過咗出現。咁好啦，嗱呢個情況咧，佢話佢自己都好迷茫，因為嗱我哋如果聽佢咁樣講，都覺得係噶嘛。嗱佢現場佢睇到，但係咧佢唔係用肉眼睇，佢係用個鏡頭睇嘅。好啦，但係咧如果你話佢係幻覺或者睇錯咧，咁你冇影到噶嘛？咁係咪先？佢影到一嚿嘢，好啦，咁佢係飛咗，但係咧嗰個速度好快，但係佢唔係長時間喺嗰度出現。咁其他人又見唔到啦，咁於是乎咧，佢亦都好，其實佢又好猛嘅你自己，咁佢攞住啲相咧就俾好多人去分析啊、睇啊，會唔會係一啲飛行器啊？其他嘢或者啊，係啦，咁大家都覺得佢係唔知道嗰個嘢係咩嚟，即係話咧，就算拍咗咁多年嘅影片或者係其他嘅同行都覺得，喂，你呢個又唔係一個所謂軍機啊，或者唔似係一個所謂嘅知道嘅飛行器啊，咁究竟嗰個係咩咧？咁但係佢又形容得幾客觀喎，佢話。佢諗過，佢點解上邊會 blur blur 地，下邊會係實體咧？佢有個諗法啊。佢話佢又會唔會係一種飛行器？嗰種飛行器咧，上邊係快速移動嘅，下邊係停嘅，即係話佢意思係上邊係摩打咯。
下邊啊，純粹一個好似室內咁樣咯，即係倒轉咯，同我哋諗法啊。平時應該係下邊啊摩打噶嘛。佢嘅意思就係話，如果用直升機做一個比喻。OK，所以上面就係 blur 啦，因為佢一路發。咁我諗下，如果佢咁樣形容係嗱，如果上面係喐得好快嘅，咁你影出嚟嘅時候，你都會以為上面係係啦，有啲窿位係啦。咁我諗，但係佢話好肯定嗰個唔係直升機嚇，亦都冇聲嘅當時現場。咁啊，如果用咁嘅角度，會唔會有個機會係一啲軍事設施嗰個上邊係喐得好快，但係下邊嗰嚿嘢係即係晾住或者一個機身咁樣飛緊呢？咁但係我又諗下，但係如果用咁嘅解釋，咁你在場嘅人應該都見到㗎嚇。咁啊，佢冇人見到，又冇聲，咁啊點樣解釋咧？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好令人哋有諗法嘅。咁而家相片上面係喺度嘅嚇，但係咩顏色啊？有冇啊？佢有顏色有冇光啊？佢咁樣形容咧，佢又冇講嘅特別嘅顏色。嗱，奇怪嘅一樣嘢就話佢探訪嘅活動一定係晏晝啦，係咪先？係。咁晏晝嘅時間嘅話都會有顏色噶嘛，即係你唔可以。你唔好話喎，佢有少少佢影到出嚟嘅時候咧，佢話上邊有少少淺藍色。下邊呢就深黑色。嗱，有時好難講喎。如果你係頭白白，我哋岳高頭望個太陽都有個控啦，係咪先？咁即係好多嘢都會令到我哋眼呢太光啊！你明唔明啊？係。咁又睇唔到，所以就一定要計埋個時間究竟幾點。岳高頭嘅時間，望嘅時間又正係嗱，譬如你幾點鐘好緊要嘅。喂，原來你企個位置喺邊條村係咪西斜嘅定係點啊？哇，齊晒呢啲咁樣嘅就其他嘢噶咯。佢就話係下晝4點半到。咁嗱，如果咁講法，西斜嗱，如果當係西斜，你又要佢喺邊個位置咧？可能有啲反光。係啊，你有時好難講噶，即係咪佢一個人蒙啊控啊，同埋有時相機咧，你唔好忘記啊。雖然俾你影到啊，嗱，我試過有一個就係有啲問題出現嘅，有位太太上個禮拜佢就 send 咗一段片，我睇咗噶啦。其實而家可能個太太都喺度聽緊個恐怖熱線嘅。其實佢都係一樣啊！佢屋企咧就裝咗嗰啲嘅閉路電視，咁啊想睇一個工人啊嗰啲，即係照顧屋企係點樣啊？室內整嘅，室內嘅，咁啊影到啲乜嘢咧？就影到有好多個白色嘅毛毛嘅控，或者有啲好似影像嘅嘢咧，就喺個鏡頭度擺嚟擺去，好快速嘅，嘣一聲經過咁樣。咁我後尾咧就將佢問咗一啲咧，即係所謂專業少少嘅朋友咧，就係鏡頭嗰啲朋友咁樣。有時而家好興喺屋企咪裝呢啲，就睇下佢照顧老人家或者 BB 係如何嘅嚇，或者裝下啲寵物點樣啦。係啦，咁樣啊。咁佢哋就話喂，其實咧嗰啲咧微鏡嘅位置咧，如果好近啊，有權如果你屋企真係譬如舉個例咁樣住喺新界區啲嘅，或者乜嘢咧，佢啲空氣質素唔好咧，好多嗰啲咧毛蟲嘅嘢你係唔知㗎，即係未必係一條蟲啊，個意思。即係等於好似我哋眼咧，咪有時話嗰啲飛蚊症咁樣嘅。絕對明嘅，近排好多添啊。係啦，就係嗰啲咁嘅位啊。佢話有機會你係其實影到呢啲嘢，係喺個眼喺嗰個所謂嘅即係鏡頭前邊睇到，而所以佢速度咁快啊，又好似有個控，其實佢又唔喺現場，唔係射落埲牆度咁樣嘅。咁佢話呢個機會都好大。當然，如果你話係靈界嘅，冇人可以撇除嗰個機會。不過你有冇其他嘅騷擾咧？即係咪淨係俾你影到咧咁樣咯？如果淨係影到就好有機會，其實只係影咗一啲咁樣嘅所謂嘅微生物啊之類咁嘅嘢咯。你令我諗起咧，又係上幾個禮拜咧，就係香港嘅天文台咧，咪喺某一個嘅所謂拍攝嘅鏡頭，咪俾人話影到一粒山上面有一粒黑色嘅嘢，好似喺度即係喐動緊咁樣。係，但係都係最弊，正如你所講啦，即係你又唔知道嗰個鏡頭前邊有冇一啲嘅所謂嘅污糟啦，或者蟲啦。咁你其實唔可以100%就認定嗰嚿嘢喺個山上邊啊嘛，其實可能係鏡頭嗰個視差嚟噶嘛。正如你如果嗰粒嘢係黐咗，或者有好細個蟲仔，有個反光喺上邊啱啱經過，咁你就可能好誤會嗰個距離咧，就以為喺個山上邊嘅。咁呢個咧都唔係冇例子嘅。我仲記得嗰陣時係90年代尾嘅時候，咁嗰陣時同 UFO 級阿 Moon 咧去研究啲片嘅時候咧，有一段片咧，哇，真係爭議咗好多年嘅，就係當時話有一個日本嘅專家，咁就話咧喺一個嘅山頭咧，又係 set 咗嗰啲所謂嘅，即係佢又唔係閉路電視嘅，即係一啲鏡頭啦吓，都應該係睇天氣嗰啲嚟嘅吓。咁突然間咧有個好似半透明，即係佢又唔係 blur 晒，但係咧佢係半個所謂嘅圓圈咁嘅位置嘅嘢咧，就晾咗喺個山上邊咧，晾咗好耐都唔喐。咁佢就當時咧呢個專家就覺得啊，就係一個不明飛行物體咧，就 stay 咗喺個山上邊冇喐過咁樣，去到日頭夜晚都冇喐過咁樣。但係咧後來即係真係客觀真係分析，即係我哋真係唔可以迷信去睇呢樣嘢。再睇清楚，你真係你再
諗下嗰個位置，其實咧佢係一個山頭噶嘛，其實係有水氣嘅，係嗰粒所謂半個所謂透明狀態嘅嘢咧，其實係一個可能係露水咧，stay 咗喺嗰個鏡頭前邊咧，但係佢冇被蒸發。咁你咪一路如果 stay 咗喺度嘅時候，你咪覺得佢有個時差喺個山上邊，咪有個不明飛行物體，仲要半透明嘅添。但係其實係一個半滴嘅淚水嚟，即係咪嗰啲露水嚟嘅。咁呢個亦都係講緊啦，就話喂大佬，即係如果你一見到個不明嘅嘢就話係 UFO 嘅話咧，咁啊好危險喎。係，即係你冇理由嘅講就講係咁樣嘅。所以有時就係要有啲證據啊，同埋有啲天然，即係真係有少科學根據應該咁講。係有翻啲科學根據、理性根據嘅時間嘅話，你要解釋咗嗰件事先，未必因為咧。始終如果靈界出現咧，佢係會有干擾嘅，即係唔係淨係喺個鏡頭突然間出現，淨係喺張相度出現咁樣，冇咩嘢，咁點解咧？點解佢要出嚟引誘你？嗱咁講啊，影到靈界嗰啲相，有時都係出嚟引誘你，等你去追溯究竟裏邊有啲咩嘅個案，然後跟住等你咪去沉迷於佢身上咯，即係魔鬼都會咁樣做法噶嘛。所以有時我哋就要即係小心都要處理呢件事咁樣。喂，而家我哋講住咁多先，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咧，可以喺呢個恐怖熱線同阿雲海傾傾啊。清傳道再加埋咧就係阿雲海喺度。Hello， 好啦，咁啊呢個時間正話講咗一啲啦，我哋用翻理性少少角度啦，去分析究竟嗰啲係咪真係所謂 UFO 嘅出現啦？冇錯啦，係嘛？即係嗱，好簡單，因為頭先我哋都傾開咧，就話我哋就算即係見到唔同 UFO 嘅個案嘅時候咧，即係都要好客觀去睇，或者要好客觀去睇下有冇解釋嘅可能性，先至去推斷會唔會同外星人有關咧咁樣。咁頭先都講啦，即係你諗下，而家大陸即係出啲俾青少年睇嘅書咧，都已經係講緊有外星人係 UFO 嘢啦。咁裏邊咧，即係除咗講緊可能一啲頭先講嘅好特別嘅例子，就係啲雜誌社跟住領導訪問嘅時候影到 UFO。咁其中裏邊咧，仲有一個當然咧，我都覺得佢應該擺落去嘅，就係啲幾經典嘅個案啊。乜嘢嚟㗎？就係咧，咁多年嚟咧，其實咧喺UFO 界咧，尤其是中國嘅 UFO 界啦，都講到咧喺1981年咧嘅7月24號咧，就呢一日咧，其實對於好多即係就算到今時今日都係啊，對於好多研究 UFO 嘅人嚟講咧，都話呢單係即係中國史上最大規模嘅目擊個案㗎啦，誇張，好誇張。你睇翻所有資料都係真係誇張嘅。點解咧？嗱，講翻少少背景先嚇，就係當日咧嘅夜晚咧，即係出現咗一個不明飛行物體。咁呢不明飛行物體咧，即係如果以我哋一般嘅講法，就係如果一個人見到，就當係一個記錄先啦，係咪？如果10幾人、20幾人見到，就已經覺得哇，即係已經係一個好多人目擊嘅個案。如果成個鎮、成個村見到嘅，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超級巨型嘅個案嚟嘅，事實嚟嘅。你可以咁講係事實嚟嘅啦嚇。咁但係喺1981年嗰單咧，即係你都唔可以話即係唔經典啊！即係我諗翻轉頭，咦，當年我都仲係小學，所以可能真係印象不深啦嚇。尤其是嗰陣時，可能香港嘅報導未必會講。但係原來當年咧喺國內咧，差唔多超過30幾個嘅報紙、雜誌、電台咧，係當晚開始已經報導喺中國出現呢個 UFO。咁誇張程度係點咧？即係誇張程度就係講緊由四川、湖北、內蒙古等等所有地方，即係中原一帶去到西北一帶、西南一帶咧嚇，係超過100萬人目擊。即係呢個係真係匪夷所思嘅，即係就算喺外國比較，直情睇 show，仲要你諗下外國都冇咁多人睇到啦，即係都係講一句就係因為我哋人哋100人啊咁樣啊，係咯，即係我哋可能真係人口太多啦，咁同埋當時咧即係好簡單嘅講法就係點咧，即係詳細因為太複雜啦，即係角度啊個飛行嗰啲我哋唔講啦，但係當時就係點咧？因為夜晚突然間即係尤其是你知以前嘅1981年嘅中國大陸啲夜晚啲燈都唔算多啊嘛，係咪先？係 shopping mall 又唔多，係咪唔係而家啊嘛？係咪？咁夜晚望出去個黑色嘅天空咧，其實如果你突然間有個不明光點出現，或者係個飛行器出現咧，其實就好 draw 到 attention 嘅。咁甚至咧嗰個飛行嘅物體咧嚇，佢係好慢咁飛。一路咧，仲要點咧？當時嘅形容係咁㗎。當時形容就係話，好似一個螺旋形咁一路飛。即係咧，佢係後面有少少光，咁一路好似螺旋形，一路螺旋形咧，就變咗一個好似個陀螺咁樣。陀螺轉緊咁樣。呢個陀螺一路轉，一路就向住某一個方向飛行咁樣。當然你企喺唔同嘅省份睇咧，就唔同嘅方向咁樣啦嚇。咁咧，於是乎有啲人咧就係可能夜晚有啲乘涼見到，咁啊開始叫啲屋企人嚟睇，叫完屋企人就叫街上啲人睇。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總共咁多省區咧係有100萬人目擊，即刻有啲人打上電台啊，叫記者嚟訪問啊等等。咁呢個咧都可以話係
算誇張嘅嚇，所謂全中國最大嘅一個目擊個案嚟嘅。係。咁喺咁多年嚟咧，其實咧我哋都諗嘅話，哇，即係都幾誇張㗎喎！即係話如果呢個係一個真實嘅如果我哋認為係外星文明嘅話，佢係俾我哋中國人見得最多嘅一次嚟㗎咯喎，係咪先？咁但係當然，我哋研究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忐忑嘅，即係話究竟信佢係一個外星文明啊，定係其實有冇解釋到咧？係啦，天文啊，或者其他嘅。咁但係咁多年嚟咧，好多天文學家或者學者咧，都可以咁講，就係肯定否定咗佢係一個天文現象嚟嘅，即係話冇天文唔係咁樣嘅，唔應該係咁嘅，唔應該係咁嘅，流星唔係咁嘅，隕石唔係咁嘅，天文現象唔係咁嘅，即係全部排除晒㗎啦。甚至咧，因為當時目擊嗰100萬人裏邊咧嚇，係包括有老師、有天文學家、有軍人、有解放軍、有所有啲人都話嗰個唔係一個正常嘅飛行器嚟嘅。咁嗱，如果咁樣嘅情況咧，當然我哋開始有諗下，咦？唔係喎，如果咁講法，可能真係同外星文明有關㗎噃咁樣。咁直到幾時咧？我有個另外嘅諗法咧，咁樣就係去到咧，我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咧？喺2009年嘅時候咧，咁咧咪挪威試過出現一個好大嘅漩渦型嘅 UFO 嘅，係嘛？夜晚啊嘛，又係好慢好慢咁樣飛。咁最初嘅時候，咪大家都認定都係一個不明飛行物體，專家就話解釋唔到。咁啊，仲要係真係好慢目擊，甚至用 video 拍低咗。而家你哋上嗰啲網站都睇到㗎，睇到晒嘅。咁啊，過咗我唔記得過咗半年定係幾個月之後咧，咁啊，竟然有人走出嚟就認咗嗰個情況喎，就係咩咧？就係話原來係俄羅斯，就當日咧就喺北極附近地帶咧就試呢個導彈。咁但係嗰個導彈咧係失敗咗，於是乎咧佢就你可以幻想下，嗰個導彈其實射上天想試啦，但突然間可能其中一個噴射個位置咧係失靈嘅，咁於是乎咧佢單邊咁樣噴咧，咁就變咗一路旋轉咁飛咯，係啦個方向啊，係啦，咁就變咗自己喺度陀螺形咁轉。咁佢就解釋俾大家聽嚇，對唔住啦，即係令到大家誤會。但係呢個係即係佢哋罕有地啦嚇，承認咗嗰個叫做軍事上嘅失敗。咁就其實係咁樣嘅。咁我仲記得當時睇完嘅時候，我話嚇，咁原來一個導彈嘅失敗係可以導致一個咁樣形態嘅 UFO 嘅場面嘅。咁我再即係對翻，咦？咁1981年嘅時候，其實嗰個飛行形態或者嗰個螺旋形嘅情況都幾似喎。咁啊〜我就開始覺得，哎呀，咁會唔會呢樣嘢解釋到咧？咁樣，咁因為1981年，如果你話可能中國大陸嗰邊如果有軍事要試導彈，真係失敗咗嘅，其實都合理噶嘛，係咪先？好啦，但係咧呢本書裏邊咧又好得意喎，佢又冇將呢個解釋翻，但係咧佢就引用啲咩嘅內容咧？就係佢喺講翻1981年嘅7月24號呢單 case 嘅即係之外咧，咁佢就話咯，其實咧。唔係淨係得嗰一次嘅所謂螺旋形嘅 UFO，係啦，佢嗱，好似佢形容到咩咧？就係話，甚至遠到咧1947年啊，佢話喺江西一帶咧都已經係類似發生過呢一隻螺旋形一路飛行喺天空度飛，因為嗰47年嘅事喎。咁咧，佢話1971年咧，又喺河南省又係有類似嘅咁情況喎，又係咧嗰陣時咧又係好多嘅所謂嘅學校嘅人士啊、老師啊，又見到咁樣嘅飛行器。咁啊77年又有77年，甚至去到係2次嘅時間，77年嘅秋天10月又試過一次，之後咧79年又試過一次。咁如果咁樣嘅話咧，我又諗翻轉頭啦，話咦喂，咁會唔會咁多試導彈失敗都係咁樣嘅，係咯。咁同埋我又對比翻啊嘛，因為如果你要查翻中國發展導彈嘅技術咧，其實唔係好長嘅啫，坦白講。咁你最多可能而家講緊嘅就話，可能當年錢學森由美國去到中國大陸，咁啊可能係60年代、70年代慢慢先發展一啲技術嘅時候。咁但係係咪嗰陣時已經係試緊導彈呢？即係呢個又
好難去即係說服人喎。傷佢啲時間有幾多啊？即係每一次發現。佢而家講緊咧，嗱，最早嗰次1947年添。嗱，47年咧更加咧新中國都未成立，仲要係點咧？仲要係嗰陣時，如果你話導彈技術喺中國咧，更加係冇嘅嚇。咁你何來會有個即係失敗導彈試射咧？即係呢個都係唔係好解釋到。咁去到後來，例如70年代嚇，咁可能佢幾年一次發生一件咁嘅事。咁但係位置又完全唔同嘅喎，有啲係河南，有啲係江西，有啲係四川。位置反而我唔係好關心，因為有時你要發展嗰樣嘢嘅話，你梗係換個第二啲新地方啦。我反而覺得就係好似你話齋啊，喂，4幾年係咪有咁嘅能力去做呢件事咧？即係或者就算有能力嘅話，係咪會真係會做到咁大型嘅事咧？即係咁解啊！然後跟住去到8幾年咁樣喺當中斷斷續續啊10零20年，即係如果你要發展去做呢件事嘅話，哇！你諗下有幾多錯失啊裏邊係嘛？同埋你諗下，如果你講緊嗱，我哋當，因為我開頭想用解釋噶嘛，即係如果真係想用呢個導彈失敗嚟去解釋81年嗰單100萬人見到嘅 UFO 事件，咁你到1981年去到而家，咁你過咗20幾30年咧，咁又冇嗰隻類型嘅 UFO 出現咯喎，喺中國大陸係咪？咁唔通你話俾我聽，真係一次導彈失敗都冇試過咩？係嘛？咁啊變咗好奇怪，你想用嗰種解釋，但係咧你如果套翻啲時間嚟傾下嘢，又好似又唔係全然可以做到，係有啲問題嘅喎。咁而家調翻轉嚟睇嘅就話，咦？咁如果嗰個唔係一個人造嘅失敗嘅儀器，咁嗰個會唔會係一個真嘅 UFO 個案呢？咁如果當佢係一個真嘅 UFO 個案嘅時候，咁哇，我哋依然係 keep 住，我哋係破晒全世界紀錄嘅，因為我哋係最多目擊個案，即係目擊者嘅個案嚟嘅，同埋個地域係咁誇張、咁遠都見到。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話比著而家再見到，可能有另一回事啦。喂，但係嗱，你講呢一樣嘢咧，令到我嗱，因為今日嘅主題係講 UFO 啦，有一個朋友又咁同我講話咧，就嗰陣時喺呢一個即係所謂上太空美國咧岩士堂啦，咁啊當然大家都係即係好紀念佢啦嚇。咁啊當中咧就話有個秘密嘅報告，可能你會清楚啲啊，就係話其實岩士堂一上到去嘅時間去月球啊，去月球啊插嗰支旗嘅時間咧，其實點解一路咧都好似即係純粹話，哎呀即係人類啊行咗一大步啊，走咗去呢個月球，見到個月球表面啦，又好得意又好乜嘢，但係哇真實嘅報告咧就唔係咁樣嘅。其實真實嘅報告話佢上到去咧，其實真係見到好多外星人嘅。上到個月球嗰陣時，佢哋係好驚訝嘅。佢個 report 翻嚟，其實第一個反應咧，即係撳翻個機落嚟講咯，話見到好多嘢啊，點解會咁樣嘅？即係嗰類咁嘅東西，好驚嚇地啊！見到有外星嘅物體啊，見到外星甚至乎喐動嘅，你當個人先啦，我話咁啊咁樣嘅。但係一路唔講嘅原因咧，即係點解當咗佢冇似好正常冇嘢，可能揀咗一笪吉地，然後拍翻條片出嚟咧？個重點就係因為有啲人咁講啊，又係嗰啲陰謀論啦嚇，即係大家傾就係話咩咧？因為就係唔想其他國家知道，原來上面有咁多嘢噶，嘭嘭聲個個即刻係唔係派上去先啦，咁所以先衍生咗有咩啊嗰個51啦，一個地方啦，嗰個區啦，咁因為佢哋係研究呢一樣嘢，佢接觸咗啦，嗰次已經即係可能交流啦，係啦，已經嗰次係第一次，真係第三個去接觸啦嗰次，但係咁樣嘅喎，嗱講緊呢個傳說係咪咁㗎？我想問下你啦，呢個傳說咁多年咧都有個叫做城市傳聞啦嚇，就係話咧當時第一批即係所謂嘅即係岩士堂佢哋啦，上登陸月球之後咧，你知道當時所謂嗰啲對話咧嚇都唔係直接對話嚟噶嘛，都隔咗一個時空，即係時空即係你唔係所謂 live 唔係真係 live 噶嘛嚇，可能嗰度都唔知幾多分鐘，係啊，隔咗唔知幾耐咁啊。咁啊個城市傳聞就話當時咧，包括岩士堂在內咧，佢話一出到去嘅時候咧，正如你所講啦，個説法就係其實佢話見到哇，即係 full of 即係原本就話 full of 好多 aliens 嘅文明啊咁樣。咁咧佢就話呢段嘢就俾人 cut 咗嘅嚇，即係原裝嗰個有嘅，但係咧出咗街或者你睇翻而家後來嗰啲紀錄片咧，全部 cut 晒嘅。就係之後咧，當然就係講法就係話。即係太空中心就同你講，喂，你唔可以講啦，你記住所有嘢保密啦咁樣。咁啊，但係都有個好有趣嘅後着嘅。咁後來咧，呢個城市傳聞當然你知啦，你始終有牽涉到人咧，一定有好多所謂泄密嘅人就會開始講嘢噶啦，就會話，喂，當日唔係，即係正如好似阿老虎頭先你都講啦，喂，點聽翻，喂，岩士堂當日好似係去到月球，話見到好多嘢，嗰啲嘢係講緊外星文明咁樣，好啦。
咁啊，最有趣嘅係咩咧？其實喺90年代咧，曾經咧有 NASA 嘅人員咧係嘗試去解釋呢個嘅城市傳聞嘅。嗱，我哋試都話咧，唔知點解 NASA 每次一解釋嘢咧就好囉嘅，唔知點解佢可能因為佢唔解釋嘅。咁佢解釋咩？佢話：哎呀，你哋誤會啦，我哋可能有剪到啲嘢，但係嗰啲嘢唔重要嘅。城市傳聞話咧，咩岩士唐佢哋一落到嗰個月球咧，就話哇，I can see a full of 哇好多嘢咁樣。佢話你哋誤會啦，其實佢想講咧係見到 full of star 好多星星啫咁樣。好啦，咁於是乎咧，嗰啲陰謀論者咧就話啦，係啊，即係你而家想用星星嚟到解釋岩士唐佢哋見到好多嘢。咁好啦，即係於是乎嗰班陰謀論者咧就將 NASA 差唔多所有登月嗰啲相片咧，即係官方嗰啲吓，就攞出嚟啦。係咯，我哋咪而家就係其中一樣嘢最質疑嘅就係，你冇發現所有登陸月球嗰啲相片影出嚟，後面係冇星星㗎，係黑色㗎。好啦，我哋都想問，如果既然係 full of stars，咁你咪應該影到好多 stars？冇一張相片有㗎。咁係一張都冇㗎，真係一張都冇㗎喎。咁於是乎，咁嗰個 NASA 人開始唔答啦，又即係次次都係咁嘅，即係咧佢想答一半，想冚住你哋把口。好啦。答完一半之後，咁啲人話係啊，咁我哋咁樣諗法喎。之後咧，佢哋話唔出聲啦。咁所以後來嗰啲城市傳聞咪繼續出咯，就係話喂，咁即係話你用星星嘅解釋係假㗎啦，係嘛？咁即係話其實當中即係背後有段真嘢啦。係啦，或者會唔會嗰啲城市傳聞先係最真嘅咧？即係原來嗰班太空人見到一啲其實已經係所謂外星文明嘅嘢咧，即係縱使有啲人就話可能嗰個文明係冇外星人嘅，即係話可能只係見到一紮廢墟喺個月球嘅某個地方。有個說法係咁添，就話嗰班太空人見到紮廢墟，其實揾唔到外星人，但係全部係一個文明嘅建築嚟嘅。咁佢哋咧就係攞咗啲科技，即係可能突然間我亂噏先啦吓，可能突然間喺嗰個廢墟裏邊揾到啲原來晶片。係喺月球表面度有一大紮晶片攞翻嚟，即係等於咩咧？其實即係話嗰啲科學技術唔係美國人發明嘅。咩嗱就係啦，講話即係有啲朋友咧，佢哋相信啊吓，都係啲互聯網上面啦，就係話相信其實喺岩士唐上去嘅時間，唔好理佢廢墟與否啦。總之你計翻嗰個年份開始，佢登陸月球開始，美國嘅科技就越嚟越發達，所以大家先相信點解佢哋會係接觸咗外星人咧？即係首批啊！首批嘅人類啊，不如咁講下，接觸到外星人攞咗佢啲咧最勁嘅嘢，跟住翻落嚟就話即係自己揾嘅成件事係自己做嘅咁樣啊，咁然後跟住就係，所以更加亦都唔拍嗰條片咧，就去翻啲月球嘅郊外啊，即係冇嘢嘅地方，月球郊外避開咗啲，係啦，就插支美國旗咁，然後跟住等你睇啦，啊冇嘢㗎個月球啊咁樣，咁然後其他嘅人咧，因為又真係未夠美國咁快，佢係先進啲嘅，即係上到外太空先嘅。咁你變咗就會慢咗一步啊嘛，即係件事你只要慢咗一步就係一步噶啦嘛，係咪先？冇錯。咁所以就喺嗰個位，佢已經可能已經執晒所有嘅行李啊，即係攞晒嗰啲所謂科技走。係啦，即係可能咁樣，甚至乎可能溝通咗又唔出奇咁樣嘅。所以傳說就係咁樣。但係另外一個 version 又有啦，另外一個 version 就喂，咁後尾咧，後尾其他國家都上到去啦，咁又唔見佢攞到嘢，咩都冇。但係最弊嘅係咩嘛？最弊就係美國人派咗太空人上去之後咧，其實係冇任何一個其他國家係派到太空人上去，即係話佢頂籠咧就係派咗個飛行器飛去咧影一啲相片或者影一啲圖片。咁例如當時蘇聯佢係冇任何技術可以做到派到人去到月球嘅，但係奇怪就係呢樣嘢啊嘛，蘇聯係第一個國家派太空人上去太空嘅，正式離開咗大氣層嘅。但係咧，佢到今日到今日都講翻轉頭就話，但係我哋係揾唔到任何一個技術係保證到個太空人飛到過去月球之後翻地球嘅。佢話呢個技術係好難嘅。咁再岔開少少啊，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之前有啲紀錄片講咧，有一個都幾呢個陰謀論嚟㗎，應該咁講啊。喺歷史上咧，即係話蘇聯咧就係第一個國家去派太空人，即係加加林上到去太空，咁啊成為咗個歷史嘅創舉啦。咁後來當然啦，美國人即刻派啦，仲更加多添啦，就更加話要登陸月球啦嚇。咁佢話原來咧喺加加林未正式所謂即係官方地話佢上咗太空之前咧，咁有一對嘅意大利兄弟咧，就經常咧喺即係佢哋自己 set 咗嗰啲叫做收嗰啲
電波嘅一個好出名嘅人士啦嚇。當年咧就係不斷咧就搞好大嗰啲即係自己自製嘅電波，就聽外太空啲聲音嘅。佢話曾經咧就係試過一次點咧，就係聽到一啲聲咧，就係佢哋後來錄低咗㗎嚇，之後仲要揾埋翻譯。個翻譯一聽就話嚇，呢句係俄羅斯文嚟嘅喎。但係嗰陣時，你記住嗰陣時係未有人上過太空㗎嚇。咁個聲音咧就係由太空傳入嚟嘅。佢話嗰個俄羅斯文咧就係一把女人聲，就不斷咧就講話好熱啦，好熱啦，我就快燒死啦。不斷重複之後就冇咗。咁後來咧有人就懷疑嘅，就懷疑咩咧？就話其實根本咧蘇聯派太空人上去之前咧就已經試咗好多個，但係咧可能係全部都失敗嘅。即係包括呢一個咧。即係懷疑係女太空人嘅一個人物啦，可能係掉咗上去之後咧，根本成個太空艙一路已經着緊火。係啦，翻唔到嚟啊！翻唔到嚟，係咁啊！不斷就喺度大嗌，用個廣播大嗌。但係當然咧，坦白講啊，你就算地面收到都救唔到你啦。但係就啱啱俾意大利呢對兄弟錄低咗。咁但係呢個都係謎嚟嘅，因為點解咧？即係如果呢個係真實事件嘅話咧，咁即係話原來蘇聯咧喺之前派咗好多太空人，原來死晒㗎啦，喺上面死咗㗎啦。咁但係最不可思議嘅地方係咩咧？就係91年嘅時候咧，蘇聯瓦解啦。其實好多人係為咗呢件事咧去抄政府檔案嘅，想揾下有冇太空人係死喺太空。咁但係咧到今日啊，過咗差唔多廿幾年啦，係冇檔案揾到。喂，嗱，冇檔案冇記錄，可能特登有啲即係可能以前嘅會唔會嚇？以前負責呢啲檔案嘅人，其實佢哋就係唔想有任何檔案，或者燒咗。嗱，呢個即係某個情況係習慣性嚟嘅，即係可能佢成 team 人，譬如有30個人，就係用自己腦記憶嚟記就算啦，佢唔想有證據。都唔奇噶嘛，有啲因為尤其是嗰個年代冷戰時期咧，唔係人人都會用一個記錄性去寫低㗎，因為嗰樣嘢咧未必係學習想保守秘密啊，佢淨係俾啲10個人知，咁呢10個人咪用個腦嚟記咯，係冇錯。咁你記到嘅你自己口述翻出嚟咯啲嘢。係㗎，因為你諗可能嗰陣時都唔想俾美國人知㗎嘛，或者都唔想俾其他國家知。競爭緊啊嘛，競爭㗎嘛。咁但係當然啦，但係如果你唔用呢個解釋，即係如果你撇除我哋人類從來都冇喺加加林之前上過去太空嘅。如果撇除咗呢個可能性，咁邊個喺個太空度講嘢？即係呢個係好恐怖嘅事嚟嘅喎。嗱，你又唔知道究竟嗰個意大利兄弟，究竟佢攞個電波係咪真係確定到係真係攞外太空嘅電波嘅？即係有時可能你接收電波嗰個年代，大家都唔知，總之聽到一啲自己唔知嘅嘢，就以為係外太空嘅，又話呢個指住唔知邊個嘅星體嘅地方我接收電波，可能其實人哋反射嘅咧，你點知？可能錯咗都唔定。係啊，海市蜃樓都係咁啦，你夠以為嗰邊係有水啦，係咪先？你夠以為嗰邊係咁啦。你呢個諗法其實都好正路，因為點解咧？就算係早期咧，即係講緊幾十年前啲天文學未好進步嘅時候咧，曾經都試過一啲嘅專家咧，都即係例如收到啲訊號嚇，佢哋都認定係某一個星體傳過嚟嘅。咁後來咧都戲劇性㗎，後來就發現原來真係佢哋自己認嘅，佢話都收錯咗。佢話嗰紮聲咧，開頭咧係有啲信號咧，你如果即係解密嘅話咧，就好似有人講緊嘢咁樣嘅。咁佢話後來發現咧就係好耐之前一個嘅喺海域上嘅一個郵輪嘅求救信號咧，send咗上太空，不斷喺度射翻落地球嘅時候咧，佢收到嘅。即係你如果用咁嘅角度咧，其實唔係冇機會係錯誤都唔定嘅，都有機會可能係錯誤嘅。但係當然咧就係話咧，即係如果你所有嘢知道晒就唔係謎啦，係嘛？但係呢啲就係突然間大家都解釋唔到，咁點算咧？大家就估啦，係啦，好大嘅幻想。因為嗰陣時咧問過一啲朋友就係玩嗰啲咁嘅電波嗰啲嘢咧，我哋咪周時嗱好簡單。短波啊！譬如好似我哋有時揸車，咁你 turn on 嗰個 radio，咁你冇容易咦？點解明明喺上水你已經收到內地台嘅？其實咧掉咗出嚟嘅電波咧，大氣電波咧，就算我哋而家 on air 大氣電波掉出嚟嘅，其實掉出嚟就係出嚟嘅。你唔係接收睇有幾多個都唔理嘅，佢都仲可以繼續有得掉嘅。即係嗰件事掉出嚟，可能係有好多條嘅。譬如舉例，你掉一條出去，就原來已經分散到幾億條噶啦。然後跟住呢幾億條咧，原來呢個世界冇幾億去聽你嘅電波嘅，即係冇幾億人聽你個恐怖熱線嘅，咁死啦！你其他嗰啲去咗邊呢？咁咪就係可能反彈又再反彈冇回頭嗰啲咯。我哋講緊，即係不斷喺呢個空間嗰度。係有啲朋友就咁同我講啊，我唔識呢啲嘢啊，我就去問佢哋啊，咁佢哋都話其實唔會話 send 咗出去就係完咗噶，即係件事就等於好似你掉咗條線出去，條線係唔會毀滅噶。下條線係繼續自己喺度咧浮游到咧差唔多佢即係完晒啦件事，唔知點樣冇力啦定係點樣嘅情況，即係佢哋消滅啦，然後先會完嘅啫。咁所以會唔會好似正話你所講嗰樣嘢咯？咪就係
即係有啲嗌救命嘅時間，可能佢係用一個電波器去講嘅時間，就收嗰陣時咧，就以為喺太空收。係啦，即係你唔知嘅，因為嗰兩兄弟都冇上過太空，點確實係收到外太空嘅嘢咧？嗱，唔 make sense 嘅。即係例如有嚿嘢跌咗落嚟，我就話佢係，唔係啊，應該係上邊嗰個咩星座啊，個星嚟嘅咁樣，冇可能噶嘛，我未見過就當係真啊。喂，調翻轉頭咧，突然間諗下咧，哇！今日我同兩位喺度做緊節目嘅時候咧，如果個月球真係有一個文明，佢又收緊啲電波，佢會收到我哋三個喺度講緊佢哋㗎。係啊，嗰陣時老劫你上去添，跟住叫你做簽名會嘅啫。可以發翻個電波過嚟啊！喂，其實咁樣㗎。好嗱，我哋又講住咁多先啦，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傾偈。大家好。好啦，咁啊，我哋正話一路都講緊啲啦，即係好得意嘅睇法啊，對於呢個 UFO 咁樣啦。嗱，唔知係咪真嘅，全部都係傳聞嚟嘅啫。好老實講句，你親眼證實嘅話，如果證實到就犀利啦。我哋周時都講，我哋自己普通人類嚟嘅啫，真係好普通嘅市民嚟㗎。我哋連少少咧一個高科技嘅狀況都去唔到㗎，你電腦都搞唔掂啊！收 email 有時都出事嘅話咧，咁我哋點知道究竟上去外太空會係點咧？電話未識用晒。係啊，所以呢啲咪就係叫做即係人整出嚟㗎。係啊，UFO 裏邊嘅嘢究竟係有幾多存在性咧？就真係唔知咁樣啦。好啦，咁繼續啦，你又講有咩 case？繼續講個書裏邊嗰啲 case 咧，因為咧有啲 case 咧，即係就算我哋以前做啲即係記錄都好啦，都好似冇聽過呢啲 case 嘅。即係例如好似嚟緊我講呢本即係俾少年人睇嘅個案裏邊嘅一個中國大陸嘅個案咧。係哇！我之前睇完咧，我就話如果俾我現場見到咧，我其實係會驚，即係咩事先？即係你仲要諗下呢個個案，仲要係形容緊係1936年。即係講緊係民國時期，即係幾十年前，即係一個佢嗰個時間，其實調翻轉頭嚟講咧，即係我哋迷信啲講，哇！如果當時啲人唔係一啲所謂有少少科學頭腦嘅話咧，都驚嘅。點解咧？佢話1936年農曆嘅7月15號嘅夜晚，即係如果你唔係一個即係所謂有少少學識咧，你都應該以為自己撞鬼㗎啦。坦白講，咁但係咧，可能就係因為嗰個地方咧係上海。咁可能啲人通常咧，比其他當年嘅城市咧就開明啲啦，見得多世面啲啊，見得多世面啦，起碼好多早期嗰啲所謂嘅飛機大炮，梗係全部都係上海出現先噶嘛。咁佢當時咧，當晚咧就有一家人啦嚇，咁有個即係嘅姓陳嘅人士啦嚇，佢話咧，佢話當晚咧，因為其實都熱嘅，即係當年農曆7月15嘅時候，咁啊其中一個人士咧就喺嗰個屋嘅露台咧出邊乘涼。話雖然當時都係夜晚半夜12點，咁啊佢話乘下涼嘅時候咧，咁當然嗰個係即係一個爸爸嚟嘅，咁就望住遠處，即係尤其是36年嘅上海啦，咁縱使就算佢係繁榮都好，啲燈都唔係太多嘅嚇，尤其是半夜啦，咁啊見到遠處咧，突然間咧佢話咧係好得意，佢話突然間咧就見到啲嘢。光咧就射咗出嚟嚇，佢話當時見到個光射出嚟嘅時候咧，佢就望住遠處，哇！點解會光到咁嘅啫？同埋即係佢開頭就望住嗰個光咧，係影到對面嗰個山頭嗰個頂咧，都影到清清楚楚嘅嗰啲光可以大到光咁樣，好誇張喎，係影到咁光。咁佢當時望住嘅時候咧，佢話：咦，哇冇理由嘅喎，點解咁遠都影到咁光？咁而喺嗰個光嘅出現嘅時候咧，佢就見到一個全黑色嘅球體，咁呢個咧又同我哋講緊聽西方國家嗰啲所謂碟形嗰啲有啲唔同咯，即係講緊係一個黑色球體。佢呢個黑色球體咧，佢慢慢咧就由東邊慢慢喐動啦。佢話咧，但係咧都喐得好快嘅。佢喐下嘅時候咧，就停咗喺130米以外嘅一個半空啦吓，咁就停咗喺度唔喐啦咁樣。即係如果你俾我就咁喺個露台度見到一個黑色嘅球體，之前發光，突然間停咗一個半空唔喐咧，我都未驚，即係覺得可能唔知咩嚟嘅啫，係咪先？可能氣球咧，係嘛？我亂噏啦吓。咁但係咧，佢話去到突然間嗰刻咧，佢話見到個黑色停低咗嗰個波啦，你咁形容啦吓。佢話下邊咧就好似即係你幻想下，好似有個開合嘅一個狀態，即係唔知係門啦，定係一個位置啦吓，就開咗一個窿。咁佢係開咗個窿嘅時候咧，就見到啲嘢咧就開始射落嚟。吓嗱，如果咧我幻想，如果我見到啲光射落嚟咧，我都唔算驚，因為我可能都幻想緊會唔會係啲飛行器睇過啦。係我哋今日睇戲睇過啦，係咪？但係咧嗱，佢形容係咩咧？佢話一開咗嗰個所謂嘅小門口啦吓，佢話咧就開始向下噴一啲液體。佢嗰個液體咧
佢話佢喺個露台望出去嘅時候咧，佢話似係血咁樣嘅。哦，紅色嘅赤紅色嘅，一路噴落個地下。呢個咪好似咩襲地球咁樣啊？湯國老師嗰套噴血嗰套咯。佢有冇噴到血啊？我都唔記得咗喎。嗰套電影。湯國老師嗰套係啊，有噴到血㗎嘛？殺咗啲人要抽啲血出嚟啊嘛，跟住周圍噴啊嘛，我哋種植殺菌喎。哦，係啊。嗱，佢呢度咧就喺度噴啦嚇，但係佢仲要話咩咧？佢唔係冇即係唔係亂濺喎啲血，係點咧？佢係一個好似管狀嘅物體咁樣一路向下噴。一路管狀一路向下噴，一路噴咁。當時咧當然佢就即刻叫其他人一齊出嚟睇啦，即係佢都唔想自己一個人睇到噶嘛，因為噴咁咧，佢就話形容咧就係由好粗嘅一條管一路噴緊嗰啲血落地面，又一路噴到咧就好似噴晒啦，咁啊越嚟越幼，越嚟越幼，越嚟越幼，幼到冇晒之後咧，咁嗰個門就閂翻，就開始飛走啦，咁嘅狀態。咁你話嗱，如果我幻想下，如果你話俾我今時今日，我就算喺黃埔突然間見到咁嘅情況，我諗我都驚。大佬啊，你噴啲血落嚟，但係縱使嗰個未必係血，一啲紅色嘅物體猛咁向地下噴，咁你點可能會幻想到一啲咁樣嘅不明飛行物體啫？咁仲要咧，咁呢個姓陳嘅人士咧，我諗覺得佢都幾大膽嘅。佢話第二朝咧，佢直情咧就覺得佢認翻嗰個位置，嗰個 UFO 喺邊度噴血，佢就想去嗰個位置咧，就揾翻有冇嗰啲血跡。係啦，佢想揾下有冇任何紅色嘅嘢或者血跡。咁佢喺嗰區就行咗好耐，佢話完全見唔到有血水，完全見唔到有所謂紅色嘅嘢，或者甚至油漆。甚至佢問當區嘅人咧，佢話都見唔到琴晚佢見到嘅嘢。咁但係都係可惜啦，因為嗰陣時可能1936年咧，咁可能未有 video 啦，未影到相啦，起碼一般人家。咁但係佢話佢呢件事係佢同埋佢屋企人都見到嘅。咁你話如果我哋嘗試用即係合理啲嘅解釋，我諗咗好耐啦。即係話你如果就算係一個軍機、軍事飛行器，咁你飛到去嗰度，你又冇理由突然間開咗個細細啲個門喺度噴一啲紅色嘅液體落地下，而第二朝係見唔到㗎。即係呢個係我又覺得係真係用理性解釋係解釋唔到嘅嘢。嗱，咁講用理性解釋唔到成個行為啫，但係個理性有冇解釋過呢本書所寫嘅記錄係有冇邊啲人係符合或者合格叫做真相先係？即係你意思佢會唔會講出嚟嘅時候會錯？但有一個阿叔佢話俾你聽話，其實係我見過呢啲嘢，跟住你又將佢記低啦，跟住寫成書啦，咁樣咁就其實只係故事一則嚟嘅啫。你係咪作我都唔知嘅。即係你講緊可能嗰個人本身嗰個口供係咪真實資料？即係好老實嗰句，你嘅資料來源原來嚟自嗰個人嘅，嗰個人話係啊，你又信啦，跟住然後寫書嘅話，咁呢啲就好難講啦，真係係咪先？即係你講到咁誇張，點會成個政府或者成個即係我唔信，我有時真係唔信一樣嘢，就買通晒所有市民咩？咁多人喺嗰度。之外冇人睇到，係啦，點會淨係得你一個人睇到啊？最慘嘅就係如果萬一啊，即係我經常都咁講噶啦，最慘嘅就係如果嗰個 UFO 個案係好另類嘅，即係得嗰幾個人或者一個人見到，其實佢就真係好冤枉喎，你明唔明啊？即係話佢又拍唔到，佢又影唔到，好啦，於是乎咧，但係佢講出嚟嘅時候咧，但係其實你係好難俾人信嘅，咁啊點算呢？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兩難嘅局面嚟嘅喎。又有個行為性喎，如果真係得你一個人見到，我時都講同靈界一樣嘅啫。得你一個人見到隻鬼，借問聲點解得你見到？你有冇考究過自己嗰個問題先？個問題係究竟嚟自，如果譬如你中意信玄學嘅，係嚟自你自己本身比較黑仔啲啊，定係其實有信息啊？呢啲就中意信玄學嘅時間就會咁樣諗啊？定係其實你自己會唔會加多咗有好多唔同嘅幻想喺裏邊？即係會唔會係主觀嘅問題？係啦，其實你見嘅嘢會唔會當其實你有咩問題出現呢？試過嗱，即係用翻啲電影係最好嚟去衡量嘅。即係有時都講。John Travolta 佢拍過一套電影，就話佢係突然間夜幕，其實佢係小鎮裏邊嘅一個男人嚟嘅啫，佢係一個農夫嚟嘅，唔係好叻嘅，仲要係冇書少讀嗰啲。突然間有一次同啲村民飲完咗酒，跟住就翻屋企啦，行翻去啦，行翻嘅時間咧，突然間就覺得個天好光，好似俾個 UFO 照咗自己咁樣啊，直見到有樣嘢飛埋嚟咁樣。好啦。跟住之後呢，佢就開始成個人變咗啦，好中意睇書，學習力好快，冚唪唥自己創作一啲咧科技嘅嘢出嚟，亦都係聰明得好緊要，全村人都覺得，哎呀，佢係咪就係俾呢個 UFO 老劫啊？甚至乎電視台都係話，喂，佢懷疑佢係俾 UFO 老劫，因為好多村民都證實佢係其實本身係唔係聰明人嚟噶嘛，但係而家叻到呢，唔識整車，突然間識整車啊，即係嗰啲咁嘅嘢，好多人都好奇怪。嗱，中間夾雜嗰啲感情線我就唔講啦，當然嚇。好啦，到最嬲尾啦，原來咧佢喺嗰一年裏邊咧有咁多嘢發生咧，但係身體就越嚟越虛弱。終於咧，亦都係一啲所謂嘅出名嘅大學啊，市區嘅出名大學捉咗佢去研究，
最嬲尾研究咗係乜嘢嚟啦？原來成件事就係話佢裏邊生咗個腫瘤喺個腦度，突然間壓住咗一啲嘅地方啊，唔知點樣有咩事係爆咗定乜嘢，得翻1年命嘅啫，大家都唔知。係原來跟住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係令到佢聰明咗嘅原因就係影響咗個腦，係啦，刺激咗個腦，而佢嗰晚所見嘅以為係 UFO 發光咧，其實亦都係嗰個所謂嘅神經線望嘢，睇錯，係啦，即係睇咗，信息錯，係啦，信息錯，而令到咁嗱。呢啲咧就叫科技化學或者醫學化解釋翻嗰個人嘅問題啦。點解會見到 UFO 啦？咁唔代表我都係覺得嗰句咯。得你一個人見到，個世界咁大，點解係你一個人見到咧？你有冇考究呢個問題？多過話你下都俾人哋屈啦，以為而家唔係發緊脾氣喺公司俾人屈啦，做嘢咧跟然後有苦無路訴啊，唔係嗰啲咯。即係呢個係奇怪，我覺得。即係尤其是你頭先形容呢個咁嘅 UFO 個案，即係亦都係有別於一切其他嘅。即係你諗下，黑色球無端端仲要噴血，即係噴血嗰個感覺其實係好奇怪嘅。粗嘅管身落嚟。係咯，即係嗱，如果阿老夫你用呢個角度去睇嘅話，可能會唔會佢自己嘅腦裏邊都有少少幻覺，或者佢諗咗其他嘢，或者嗰個球體會唔會係另一樣嘢嚟嘅？不過佢聯想多咗嗰個所謂噴血嗰個過程係另一樣嘢咧，咁樣，或者佢會唔會係誤會咗咧？咁即係呢個都有可能係可以解釋。即係同埋你唔好忘記嗰個年份呢一個陳生，其實嗰陣時有冇捉過去睇醫生先？我相信應該冇啦。係咯，如果冇嘅，單憑佢講又講到似層層，可能啲村民就話：哎呀，係一個陳生俾人哋見過乜嘢啊？跟住可能個記者或者即係創作書人就記錄啦，就覺得啊好似好真咁寫低啦。咁呢啲就變咗本書咧。即係有時我都講話，即係呢啲咁嘅 UFO 書啦，即係好老實講句，個個都話：呢個咩老劫個案乜嘢？如果你真係至少超過50個人去見證咗呢件事嘅話，你可信性就高好多。明，你令我諗起一樣嘢。我仲記得嗰陣時咧，因為我好中意睇啲舊嗰啲書咧。嗰陣時晚清嘅時期咧，咪有好多嗰啲所謂咩點石齋啊呢樣嗰樣嘅時，咪話寫低好多文字同埋圖案咧，就話啲好古怪嘅現象或者好西方嘅一啲故事會寫翻出嚟嘅。我仲記得早排我睇到一個個案就係話咧，原來有一個作者咧，佢咧就從來都未去過美國嘅。係。咁但係咧，因為嗰陣時你知道紐約已經發展嘅好蓬勃嘅啦嘛，已經有講緊升降機開始起緊啦，已經做緊呢啲嘅過程。摩天大廈啦嘛，即係我哋而家梗係覺得理所當然啦。但係你諗下晚清嘅時候，即係幾多個中國人會明白咩叫摩天大廈嘅？咁佢其中一張圖咧，其實就係靠佢哋去過一啲美國嘅朋友咧，話俾佢聽乜嘢係摩天大廈，乜嘢係升降機。咁咧佢畫咗嗰個圖咧，即係如果我哋唔了解成個即係所謂歷史嘅演變嘅話咧，我哋都會以為嗰個人係畫緊一個真嘅圖畫嘅。佢嗰個圖畫係咩咧？就係一個好似中國式塔形嘅建築物。咁當然嗰陣時嗰個美國嘅大廈唔係一個塔形嘅建築物先啦嚇。咁佢畫嗰個升降機係點咧？佢就形容就係個升降機咧喺個屋外邊嘅嚇，就係呢啲嗰啲粗麻繩咧，就由上邊最頂啲人咧，就係拉住嗰啲人上嚟嘅，係啦。咁就每一層停喺邊咧，就係上面拉，咁就全部升降機咧就喺個屋外邊嘅。咁因為佢哋理解唔到正常嘅升降機係點運作，理解唔到正常摩天大廈點運作，咁於是乎咧，佢就要畫咗咁嘅圖案出嚟。咁但係當然咧，佢其實嗰個圖案係錯誤噶嘛，其實冇咁樣嘅形態。咁你頭先咁樣講嘅話，令我諗翻起啦，喂，會唔會其實可能有啲嘢係嗰個年代某啲人可能佢哋唔係好 get 到嗰個係乜嚟嘅？咁佢可能佢自己就聯想唔到，咁咪形容一啲佢以為係嘅嘢咯。即係會唔會係咁樣嘅情況咧？即係呢個我都估緊㗎，因為可能有時我哋可能今時今日梗係理所當然啦，係咪先？見到啲嘢有電腦或者有個機器咁樣，可能係好 make sense 嘅。正如早10幾年，咪美國 Area 51佢咪都公開咗一份報告㗎。佢話其實咧嗰陣時隱形戰機咧同埋黑鳥咧都係喺 Area 51裏邊去做一個試飛嘅。佢話其實當年之前，即係講緊90年代之前嗰10幾20年咧，好多喺附近區域嗰啲居民見到個 UFO 咧，又話3個人嘅 UFO 啊，又話突然間有個黑色 UFO 飛過啊。佢話其實佢哋當時都唔可以講，佢話因為咧係要軍事機密。
佢話根本佢哋見到嘅係一個隱形戰機，同埋係黑鳥，因為黑鳥係高速飛行嘅。咁佢話所以咧，佢話而家我哋公開咗，我話希望令到啲人即係明白嗰個係個誤會，甚至嗰陣時佢一份報告仲得意嘅，佢淨係將嗰個黑鳥咧同埋嗰個隱形戰機咧唔同角度咧影啲相出嚟啊！即係話嗱，你諗下呢個角度望落去，直成隻碟咁嘅，嗰個角度望落去，成個扁形嘅長方形咁樣飛緊嘅。佢話其實呢個都幾大嘅一個視差嚟嘅嚇。佢話如果你對翻嘅話咧，可能過去嗰20年嘅誤會咧係嚟自呢兩款嘅飛機嘅，或者呢兩款嘅戰機嘅咁樣。咁所以都有個說法㗎。所以話而家咪有好多人都喺嗰區或者甚至美國嘅內華達州、加州，咁咪見到好多我哋而家呢個年代覺得好奇形怪狀嘅飛行器㗎嘛，或者飛得好快嘅飛行器㗎嘛。咁有啲人都喺度估咯，佢話喂，可能都未必係 UFO， 即係未必係外星人嘅嘢。佢可能試嘢啊，係啦，可能係美國試緊一啲我哋而家嘅科技以外快好多嘅一啲科技嚟嘅。所以我哋而家用唔知嘅理解，咁咪覺得喂，嗰個係咩嚟㗎？未見過喎。或者可能有陣時而家啲 UFO 界咪話見到啲飛行器咧飛下突然間跳躍式嘅。咁有啲專家都話其實喂，你唔俾美國政府而家試緊啲跳躍式嘅飛機咩？即係話飛下突然間係有一種叫做即係超過咗一個空間跳躍式嘅第二個空間繼續飛。佢話如果呢個科技可能過20年後話俾你聽原來飛緊嘅，咁你咪原來我哋而家見到個可能你咪誤會咯。咁呢個都可能係一個解釋都唔定。係咁啊，當然啦，樣嘢嘅機會都係有喺度嘅。不如咁樣講法，即係等於好似我正話所講嘅嗰位太太啊，即係打電話去恐怖熱線上個禮拜咧，同你講話，即係嗰個畫面上面咧見到一啲咁樣嘅嘢。咁啊睇過之後嘅話，亦都問過一啲專家啦，即係朋友啦嚇，咁佢做呢啲咁樣嘅 cam 嘅朋友啦，佢哋都話其實好容易影到一啲咧所謂嘅即係纖維昆蟲啊之類咁嘅東西咧，都係有個控咁走嚟走去嘅。最重要嘅一樣嘢，我就覺得嗱，我都呼籲翻呢位太太咧，希望佢可以咧再同我哋聯絡嘅時間咧，就話俾我哋聽，究竟對佢嘅影響係乜嘢？既然你話如果你拍嗰啲可能係靈界啦，去騷擾你啦，騷擾到你啲乜嘢嘢先？因為唔會貿貿然就咁出現就算數嘅，即係就咁喺個 cam 嗰度出現啊，冇乜謂啦，好老實講係嘛？佢都無謂啊嘛。係啦，佢俾你睇你做乜鬼嘢咧？佢係啦，魔鬼都一定有佢嘅心態。我出嚟 show call 你唔係睇唔到啊？即係嗰隻咁樣咧，咁有乜嘢影響咧？即係呢個就反而係後話嚟嘅，即係嗰件事我都希望佢可以聯絡咯。但係即係今日我哋講住呢度咁多先啦。即係其實咧，有時我覺得書本咧又好難去控制嘅。嗱，即係好老實講句，大家都係靠自己嘅資訊嚟去所謂做一個作者去寫書。但係其實你個真實個案會係點樣咧？當故事一則嚟睇啊，定係乜嘢嘢咧？定係真係好有學術性嘅書本咧？真係好難講嘅。即係呢啲冇人去衡量。所以咧，你今次咧翻去內地咧買咗呢本咁樣嘅年輕人所睇嘅好多故事裏邊嘅情況真實與否咧，就真係自己當住故事睇先啦。唔好咁快去肯定話，哇咁多啲故事真㗎喎，咁樣咁就真係好愕然啦。起碼我哋都要用科學同埋理性去諗一諗，有冇可能有啲解釋到？係，我都覺得需要係咁。係啊，因為始終你年輕人都好，成人都好，你如果一見到任何嘢飛過就話係 UFO 咧，其實我覺得咁樣就迷信咗。梗係啦，一定係添呢樣嘢。所以小心啲。係啦，好啦，今日唔該晒黃海啊 ，thank you，多謝晒你，轉頭翻嚟繼續有 Bingo 咧揾。